好，第23條，佢話就 theta 咧喺呢個 range 就係0至90度之間嘅。佢問個 list value of 呢嚿嘢係幾多？嗱，其實呢啲題目個巧妙喺邊咧？我哋就係將咧嗰啲 variable 咧，多數咧我哋 trim 佢，即係我哋將佢縮到淨係有一個 variable 喺度嘅啫。咁呢度好明顯有兩個，因為第一個 variable 係 sin theta，第二個係 sin 嘅90度減 theta。咁我哋一定要將佢合做一樣嘢嘅。OK，咁啊睇下點做啦。嗱，如果心水清嘅話咧，呢度咧應該咧會有個 sense 係sin 90度減 theta 等於 cosine theta 嘅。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可以變成30除翻3 sin 二次方 theta 加翻2 cosine 二次方 theta。咁即係30除翻 sin 二次方 theta 加翻2啦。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攞住個 inequality 去做啦。點解啦？因為我哋而家剩翻一個sin theta 喺翻度啫嘛。咁就提翻大家，其實呢度轉呢度落嚟咧，用緊嗰條式就係 sin 二次方 theta 加 cosine 二次方 theta 等於1啊。OK， 嗱，攞住 inequality 去做咧，呢個 technique 咧其實要去練習下嘅，因為聽落去就好似都唔係好複雜，咁但係做落去咧，往往咧有機會出錯嘅，真係。嗱，我哋就攞住佢呢條 inequality 去做。嗱 theta 喺0至90度之間啦，咁 sin theta 咧係幾多啊？最大就會係1，咁最細係0啦。咁 sin 二次方 theta 咧都係1同埋0嘅。咁2加 sin 二次方 theta 咧，咁就係3同埋2啦。1 over 2加 sin 二次方 theta 咧，咁呢個又幾多咧？最大個數好明顯除緊最細個之前最細個數啦，咁就1 over 2同埋1 over 3啦。咁30 over 翻2加 sin 二次方 theta， 咁咪會30 over 2，呢邊係15咯，呢邊咧就係30 over 3咯，呢邊係10啦。好啦，咁我哋揾到佢嘅 range 原來係10到15之間，跟住睇翻答案問題啦。佢問我哋 least value 最細個數，咁咪就係呢個10咯，咁所以答案就係 C。